方有嘅詩咧，係唐朝詩人杜牧嘅《清明》。清明，杜牧。清明時節雨紛紛，路上行人欲斷魂。借問酒家何處有？牧童遙指杏花村。清明節呢一日咧，落起咗毛毛細雨，孤身趕路嘅各位行人咧心境咧就好凄涼啦，好似啲雲魄都冇曬一樣咁樣啊，好迷亂嘅狀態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呢位趕路人就向牧童咧詢問邊度有酒館啊咁樣。呢個牧童咧伸手就指向咗遠方嘅杏花村啦。是唐代晚期的著名詩人來的，在詩歌創作上面，杜牧和晚唐另一個傑出的詩人李商隱是齊名的，並稱小李杜，這個就是為了和李白、杜甫的大李杜去區別開的。杜牧呢，生於就是世代當官、很有文化傳統的家庭、就是你知道有基因傳承的嘛，那麼文采他呢就才華橫溢，好後生嘅時候咧，就入朝咧做官嘅啦。咁但係咧，杜牧就生不逢時啊！喺晚唐時代咧，即係唐朝盛世啊，已經一去不返啊！皇帝咧當時又平庸，啲宦官咧又專權嘅話，邊疆戰事不斷，咁啊，就算杜牧再有才華，都冇地方去施展咧，只好咧周日咧以飲酒啊、寫詩啊嚟抒發自己嘅一種苦悶嘅情緒。寫詩咧就中意咧平古論今，抒發軍事同政治見解，尤其咧擅長七言絕句，風格咧明朗秀麗啊，清新自然，好受讀者喜愛啊！嗱，我國傳統嘅清明節咧就大概咧就始於周代，最早嘅時候咧清明咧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氣嚟嘅。咁呢個時候咧氣温咧就逐漸升高咧，正係春耕春種嘅大好時節。故有咧就係清明前後種瓜種豆嘅龍宴啊！咁後嚟咧，由於清明同埋寒食節嘅日子咧就比較接近，而寒食節咧係民間禁火啊、掃墓嘅日子，咁慢慢啦寒食就同清明咧合二為一啦。寒食既成為咗清明嘅別稱，亦都變成咗清明時節嘅一個習俗。即係清明之日咧，就不動煙火，淨係食咧嗰啲涼嘅食物啊，即係淨係食啲凍嘢啦咁樣嚇。古時嘅人咧喺清明時節咧就拜祭先祖啦嚇，清掃墓碑。不除此之外咧嚇，咁佢哋仲會喺清明時節咧遊山玩水，即係有啲咁嘅習俗嘅話，就稱為踏青啊。咁清明節咧發展到今日咧，已經係國家法定節假日啦。關於清明節嘅詩歌咧，自古代以嚟咧數不勝數。其中最出名的就是杜牧所寫的這首《清明》了。後來只要我們一過清明節，首先吟誦的詩就是他，因為這首詩影響太深，杏花村的酒家名都聲名遠播。據聞去到清明的時候，在杏花村已經有兩百多家的酒店，而且在其他地方也有很多人用杏花村做酒家的名字。在清明時節的時候咧，就恰逢春雨綿綿啦嚇，哇，滋潤萬物，令到佢哋煥發出新嘅生命力啊！但係呢個應該係非常之美好嘅。但係呢首詩咧嚇，詩人寫嘅時候咧，卻講清明時節雨紛紛，路上行人欲斷魂，令人大感意外。紛紛呢兩字咧嚇，形容咗雨嘅狀態，唔係落大雨，而係嗰啲嚇令人好煩憂嘅綿綿細雨。而行人咧獨自就行喺旅途之中咧，俾啲咁嘅絲絲細雨咧嚇淋濕咗衣衫，感覺咧就好冷清，心中咧又覺得好孤獨喎、淒涼喎，真係令人咧即係有啲不忍啊！然而咧，如果呢首詩僅僅係寫一啲咧就佳節思親啊、淋雨憂愁啊咁樣啦，咁寫咗兩句之後咧就冇咩亮點啦，仲寫咩落去咧嚇？但佢後兩句咧，忽然間北風一轉，借問酒家何處有？牧童遙指杏花村。周身濕透嘅人肯定想揾個
即係避雨啊、驅寒嘅地方，所以咧就會問啊邊度有酒家啊咁樣，就引出咗牧童嘅出現啦。咁樣咧就令到全詩嘅色調咧頓然咧明朗啊，一掃之前嘅嗰種咧就係、是、啊憂鬱啊、陰霾啊嗰種感覺，顯得咧啊反而咧就小清新咗喎嚇。嗱呢首小詩咧係韻含純厚，曲折有致啊，難怪被時代傳頌流傳至今。嗱，杜牧寫嘅呢一首《清明》咧自然流暢，通俗易懂。前兩句同後兩句嘅語境咧，完全唔同啦。咁如果你要重讀嘅時候咧，就要仔細咁體會啦嚇。語氣咧要稍微有少少變化，以體現咧詩歌嘅魅力。清明時節雨紛紛，路上行人欲斷魂。借問酒家何處有？牧童遥指杏花村。呢度系阅读中国，我系阅读大使罗丹玲。